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ley Family。咁上集咧就分享咗我哋喺加拿大 BC 省 Richmond 呢度入邊居家生活嘅10大好處同埋唔好處啦。今集咧我哋就離開屋企，以一個香港新移民嘅角度咧嚟睇下住喺加拿大 Richmond 咧有咩好嘅地方。咁其實我哋呢個系列咧會分成上下兩半部分嘅。今集咧主要講10大好處，咁下一集咧就會講10大麻麻地嘅地方，因為咧驚呢個篇幅太長啦，上集都係剪我手軟啊。第一點就係食物選擇豐富啊！咁我哋咧啲香港飲食咧可以無痛過度。咁 Richmond 呢度咧有小香港之稱啦，咁呢度華人嘅比例咧超過50%。咁我覺得呢度咧直情係似一個 China City， 唔似 China Town 係一個大型嘅 China Town。咁如果你要自主研發嘅話咧，呢度都好適合。呢度我哋平時食開嘅菜咧，同香港都係差唔多。譬如你菜心啊、白菜啊嗰啲，同埋呢度咧都好多呢啲華人超市啊，譬如 TNT 啊、豐泰，其實入邊揾到嘅嘢食咧，同我哋喺香港買嘅差唔多。入邊啲菜係啦，頭先講到，咁啊入邊平時我哋食開，譬如嗰啲公仔麵啦，要煮嗰啲嘢咧，其實係我哋喺香港要揾嘅嘢，呢度大部分都揾到。所以我哋煮嘢食咧，我就唔使重新再適應過啦。如果唔煮出街食嘅話咧，選擇都好多。初嚟嗰時咧，好擔心飲唔到香港嗰啲地道奶茶。但係嚟到之後咧，就發現呢度有好多港式茶餐廳啦，亦都有好多中餐廳啦，其他國家嘅菜式都唔少。咁基本上咧係唔需要重新適應過嘅。咁同埋咧，好多餐廳嘅水準都好唔錯，所以我覺得嚟到一個外地嘅地方咧，唔需要重新適應過嗰個飲食嘅習慣係好重要嘅。係好多亞洲菜呢度，啲亞洲菜水準都非常高。好，咁第二點咧就係華人社區多咧，呢度講廣東話咧係暢通無阻啊。咁喺 Richmond 呢度咧，無論你喺醫院啊、銀行啊，你去超市買嘢啊，其實好多地方嗰啲員工咧其實係識廣東話嘅。咁初嚟我都唔慣嘅，我都係講英文先。但係後尾咧發現咧，原來你咁講廣東話咧，佢哋咧其實都會用廣東話答你嘅。之前有朋友嚟咧探我哋咧，都話嚇，我初頭咧啱啱落機，即係個人 wing wing 地啦佢哋。咁但係佢哋坐喺啲餐廳啊、麥當勞入邊聽嘅全部都係廣東話，佢哋有種錯覺，就好似仲喺香港入邊咁樣。咁對於譬如我阿媽啊嗰啲咧長輩嚟探我哋嗰陣時咧，佢哋就好容易適應啦。咁呢度都係講翻佢日常平日嘅語言，佢出去買餸啊、行街咧完全冇問題嘅。同埋以 Richmond 嚟講嘅話咧，好多鋪頭咧感覺上係中文多過英文。有啲嘢佢一定有中文，但係未必有英文。反而喺 Richmond 呢度咧，識中文可能好過識英文。嗰啲本地人嚟講啦，英語為母語嘅人嚟講，可能就唔係好方便。唔係，你唔食中餐都得嘅。唔食中餐，呢度90%都中餐。呢度就係似深圳啊，我覺得似深圳同香港嘅混合體。第三點咧就係相對溫哥華其他地方咧，Richmond 呢度幾乎淨係得平地。係啊，呢點好緊要。因為你可能話，平地啫嘛，有乜咁大不了啫？因為我哋一開始咧，我哋冇車噶嘛，我哋咩都係靠行嘅。咁呢度隨便一條街咧就係15分鐘路程噶啦。咁如果你行2條街咧就係半個鐘。來回咧就1個鐘，上集都講過啦。咁我哋如果你係攞住啲重嘢行咧，行斜路咧，其實都好辛苦嘅。但係如果平路咧，就行得還叫可以，行半個鐘都當散步咁樣散咗去。咁呢度咧行路啊、踩單車都好舒服嘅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去過溫哥華啊、Burnaby 啊嗰邊睇過咧，嗰邊都係以山區為主啦。嗰度斜路係比較多嘅，少少斜又好，好斜嘅都有。如果一開始咧冇車個代步嗰陣時咧，其實嗰啲行路咧就會比較辛苦。同 Richmond 呢度我覺得比較好就係呢個地勢平坦啊。第4點就係咧商鋪比較集中啊。咁 Richmond 呢度咧主要嘅商業圈咧係圍繞住 Number 3 Road 嘅。咁喺3號路呢度咧集中晒好多嘅商場啦、銀行啦、唔同嘅鋪頭啊、餐廳，都幾乎喺晒嗰條街同嗰條街嘅附近㗎啦。咁個 SkyTrain 咧都係沿住呢條路咁樣去嘅。咁啊，相對起譬如溫哥華啊，咁佢嘅鋪頭係集中好多嘅。你喺一個鋪頭買嘢買完，你行去另一間鋪頭咧係可以行過去就係㗎啦。例如一個商場入邊佢就有超市啊，有得買衫啊、買玩具啊、買日用品啊。咁呢啲銀行嘅嘢都會可以喺入邊一次過做晒。係嘛？同香港有啲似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可能發展遲啲啊，所以佢個規劃就係集中晒一齊，咁啊喺塞晒啲大商場啊，或者嗰條商店街入邊。咁第5點咧就係同香港比嘅話咧，呢度人啊同埋車都相對少啲，密度冇咁高。
咁呢一點咧，可能每個人都唔同。咁我哋咧就比較中意少人啲嘅地方，感覺上相對舒服啲。其實咧，有啲本地嘅朋友話俾我哋知，其實而家已經多咗好多人同車。佢話以前3號路呢度係冇人嘅，亦都唔會點塞車嘅。而家佢哋已經覺得係太多人啦。但係因為我哋香港嚟㗎嘛，咁佢哋覺得呢度嘅人流咧同車流都相對係少好多。其實對我哋嚟講唔算多嘅。咁我哋覺得呢點還可以嘅，因為人太少咧，我覺得太冷清啦。好，第6點就係呢度嘅戶外活動咧比較多嘅。咁週末咧你可以去戶外嗰度玩唔同嘅項目，因為呢度自然環境保護得好啦。咁周圍咧都種滿晒花草樹木，我覺得呢度嘅綠色嗰啲叫綠色咩？綠化咧做得幾好嘅。咁我哋譬如揸1個鐘車，其實你已經可以去到大溫好多地方噶啦。出名嘅例如 Sunny Park 啊，就算你去 Whistler， 夏天可以去睇下山啊，冬天去滑雪啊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成日周圍去啲野外嗰度釣魚咧，其實1個鐘車程內已經可以去到，譬如Mission 啊、Chilliwack 嗰邊咧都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嗰邊其實啲大自然風光都好靚嘅。咁同埋呢度 Richmond 近海啦，你唔中意行山嘅，可以落海玩。除咗海之外，呢度仲有好多河啊、湖啊，咁咧可以出去玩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戶外活動同埋中意大自然咧，咁Richmond 呢度係非常適合嘅，我覺得。咁第7點咧就係關於小朋友嘅。呢一度嘅學校讀書壓力比較少，小朋友咧有更加多嘅時間去發展佢嘅興趣啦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例如呢一度啦，小學低班係冇功課嘅。你放學之後咧，呢一邊咧好多小朋友都會去做好多課外活動，譬如去游水啊、溜冰啊、跳舞啊等等。所以呢度其實有好多興趣班咧，俾小朋友去揀。咁同埋咧，通常呢度嘅家長咧，喺天氣好嘅時候咧，都會肯俾小朋友放學嗰陣時喺公園度玩嘅。咁係啊，咁佢哋所以好開心啊！佢哋一放學咧就衝走咗㗎啦，同一班朋友一齊。可以喺度每日玩個幾兩個鐘，係每日啊！因為呢度冇乜測驗考試啦，咁家長同小朋友咧嘅壓力咧都相對細啲。譬如 Haley 喺香港讀緊嗰間學校咧，嗰陣時係每年有3次大考。6次測驗咁樣噶，即係雖然話 happy school 啦，咁我哋要求都唔係對佢好大，但係你測驗考試殺到埋嚟咧，家長作為我哋咧都要同小朋友一齊温噶嘛，咁嗰陣時咧小朋友同我哋嘅壓力都會比較大，有時咧關係都會比較緊張添，咁但係呢度咧就可以好放鬆啦。咁我哋都會同佢温書嘅，但係就每日可能翻嚟温半個鐘啦，學啲生字啊，做少少嘢啊，唔好等佢太鬆散個人。咁我都有訪問過2個小朋友嘅，問佢哋你哋中意喺呢邊讀書啊定係香港？咁答案咧基本上同你預期都係一樣，佢哋一定係中意呢邊多啲嘅。問佢哋你想唔想再翻香港讀書啊？基本上都係拒絕。Haley 已經怕咗。我諗小朋友小學喺呢度係好開心嘅，因為真係冇乜嘢俾你要逼你去做，要完成。咁啊，應該翻唔到轉頭啦。如果咧喺呢度讀書，要再翻去香港，我諗就好難適應。同埋佢哋係教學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有少少係俾你接觸好多唔同嘅嘢，即係範疇比較闊，好闊可以學術上嘅嘢。譬如佢會學校唔知點解 library 會孵蛋咁樣啦，有啲咁我帶小朋友去睇下啊。最近孵咗一隻鴨仔出嚟。係，舊年孵嗰啲由蛋開始孵隻鴨仔出嚟。係啦。後尾點啊？後尾咪帶佢哋。隻鴨仔點啊？唔知喎。可能食咗。咁總結一下就係呢度小學咧學習壓力係比較少嘅，小朋友可以相對有個較快樂嘅童年。不過我聽講個 workload 去到中學嗰陣時就會開始加上去。係，大學即係淨係地獄級係嘛？呢度嘅大學其實個 workload 係好重嘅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講係小學咋嚇？呢個學習環境係小學嗰陣時好 happy。好，第8點就係呢個四季分明啊！咁上集已經講過啦。我哋嚟到溫哥華之後咧，我真係發現四季分明呢一樣嘢係點啊？細個咪有嗰幅圖嘅，春天開花，夏天咧就大太陽，秋天咧就有啲落葉啦，咁冬天咧就落雪咁樣噶嘛。咁我哋香港係冇呢樣嘢噶嘛。咁香港咧基本上就係得夏天啦，同埋一個好長嘅秋天，跟住又係夏天噶啦。咁香港而家基本上得2季噶嘛。咁呢度春夏秋冬係分得好明顯嘅。我哋舊年係春天啱啱嚟咧，真係見到成個城市咧係開滿晒唔同嘅花，而且係好靚，
靚到好似假嘅咁。跟住有個好爽嘅夏天啦，咁啊幾乎日日都係藍天白雲。但係就曬到你乜咁咯，同埋個夏天咧個日照係非常之長，變相好似每日有好多時間俾你用咁樣。譬如你夜晚食完飯9點咧，個天都仲未黑嘅，咁仲可以出去散個步啊，釣個魚啊咁樣。因為我嗰時第一次嚟啦，我去釣魚啦，咁啱啱太陽落山啦，跟住好啦，終於唔殘眼啦，跟住望一望隻錶11點，就係咁長，日照時間非常之長。秋天嗰陣時有紅葉啦，之前講過有啲好靚嘅紅葉咯，唔係就係得楓樹嘅，就有啲我哋未見過嘅變色樹種都會不停咁變嘅。咁冬天咧就真係會轉變晒啦，咁啊啲樹咧好多都落葉嘅樹都會落晒，你真係見到所有都係枯枝。同埋呢度會落雨，咁除咗風景之外咧，食物都會跟住變啊！夏天啊、春天嗰陣時咧，譬如啲菜會平啲，冬天開始就貴噶啦。咁唔同季節會食唔同嘅嘢咯。夏天嗰陣時會有斑點蝦嚟啊，跟住會摘唔同嘅水果啊，都係要睇翻唔同季節。呢度季節好分明，所以可以體驗到教科書式嘅4季。咁對我哋嚟講都幾新鮮嘅，呢個都幾中意。咁第9點咧就係咁夏天呢度當然好理想啦，咁但係冬天咧其實都冇想像中咁凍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如果你用溫哥華同其他加拿大城市嚟比嘅話咧，溫哥華嘅溫度算係非常之好㗎啦。係好少去到負嘅，係其他大城市譬如多倫多咧，佢冬天可以負20零30度係好正常噶嘛。我哋今年都未試過，好似負10度都冇見過。係負幾度有一排，有幾日試過1-2個禮拜啦。同埋我初嚟嗰陣時，我有同我朋友講話嚇，呢度冬天睇落去好似好凍咁樣，即係0度啊、負幾啊。但係我朋友就同我講話，佢覺得呢一度嘅體感溫度其實係高過香港嗰啲體感溫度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因為香港即係比較濕啦，所以你同埋屋企冇暖氣啦，咁所以基本上你幾度嘅時候你已經覺得好凍，但係呢一度咧其實你係唔覺嘅。我 even 而家朝早送小朋友翻學係行路翻咧，我哋冬天行路咧都唔覺得有咩問題。係啊，我而家如果嗰日見到10度咧，我而家係覺得暖，因為而家仲係春天，有啲凍凍地。我本身係一個好怕凍嘅人，度過咗第一個冬天啦，我都覺得係完全係可接受範圍內。同埋呢度因為冬天都唔會十分大雪啊，好凍，都尚叫可以有啲戶外活動。有到我哋都見到唔少人仲係會出去跑街啊、散下步啊。咁我哋魚啊繼續釣啊咁樣嘅，但係我諗如果你去啲內陸啲嘅城市，風雪比較大咧，我諗呢啲嘢係好難做到嘅。咁同埋呢度啦，因為雪唔算大，所以 Richmond 呢個冬天咧係冇硬性規定你要換呢個雪胎嘅。所以對於我哋呢啲啱啱新手嚟到啊、未揸過雪地嘅人咧，咁會比較容易適應。同埋 Richmond 佢係平地，所以咧基本上你係出去係揸嗰陣時係相對安全，同埋咧。我哋落咗1-2場雪咧，基本上啲人都係照揸車，冇乜問題。係啊，我一開始如臨大敵嘅，但係後尾都覺得冇乜嘢。咁有啲戶外活動咁樣可以做下咧，就唔使成個冬天屈喺個室內入邊。咁就個人我諗會開朗啲，冇咁容易抑鬱。同埋呢度個冬天唔係話好長啊嘛，有啲地方係9月、10月就開始鏟雪，鏟到去3-4月噶嘛。咁呢度咧我諗你鏟1-2個禮拜，乜都鏟完㗎。隔幾年可能會有一次勁嘅，但係普遍嚟講Richmond 呢度落雪唔算太犀利。好啦，最後一點第10點就係呢個生活節奏相對香港咧係慢好多嘅，同埋冇咁嘈吵。咁你節奏慢咧，人冇咁趕咧，啲人與人之間相處咧都比較有禮貌啲，有耐性啲。咁就好多人都係準時收工啦。咁同埋呢度如果你 OT 咧要俾1.5倍人工嘅，所以老細基本上都唔係好鼓勵啲員工去加班啊、工作咁樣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比較宣揚禮讓啦。咁譬如你去商場推門嗰時，你係會慣性望一望後邊有冇人嘅。如果有嘅話咧，你會推住道門等佢入去先啦。同埋呢度係揸車一定要禮讓行人啦。如果司機見到嘅話。其實基本上係行人 expect 已經係佢唔會好多唔會睇嘅，你唔使睇部車嘅，好多人係望都唔望部車。我覺得呢個有啲問題嘅，因為其實你過馬路，就算你有路權，你都要同司機、行人同司機都要有個 eye contact。
即係互相對望一下咁先安全嘅。過馬路咧會比較安心啲。我哋呢度第一日已經 feel 到，即使我哋喺 Richmond 呢度啊嚇出咗名駕駛比較瘋狂嘅城市，咁但係我哋都覺得汽車禮讓行人嗰度係做得好過香港。咁呢度係成個生活節奏係放慢咗，冇得急嘅，你想急亦都急唔嚟。咁慢慢個人我哋都慢落嚟，由原本好急速嘅生活到而家慢落嚟。我中意呢一種慢活啲嘅生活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我哋由香港移居到嚟 Richmond， 咁呢一個有10大覺得最好嘅地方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啦？咁同埋啦，好處又點知10個咧？咁如果大家有啲睇法咧，係覺得都好值得講嘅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咁呢一集咧就分享咗10大好處啦。咁下一集下半 part 咧，我哋就會分享10大覺得喺 Richmond 覺得唔係好慣同埋麻麻地嘅地方。有啲地方我覺得真係覺得雖然我都慣咗，但係我都覺得值得改善下嘅。好啦，咁大家記得就下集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啲加拿大分享系列嘅咧，可以訂閱、分享、like 同埋留言話俾你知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